其實馬人今年都係好強健嘅，點解咧？龍馬精神啦，我哋就叫嗱屬馬嘅人咧，因為佢個命犯血星啦，所以如果佢做同血有關行業就冇得彈啦。譬如佢外科醫生啦，整體嚟講咧，揾到到好過舊年嘅。財同個權啊掛鈎啊，係先求名再求財嗱。感情因為龍同馬暗合啊，所以變咗咧好親密。但係因為馬比較太多精力啦，今年就容易拗撬。